個其實正面睇咧，我俾好痛啊！而家報時係3月6號嘅6:02，咁就 last day 啦，有啲唔捨得添。話說就係今日，我班好同學佢哋約咗6:30去沙田飲早茶，佢哋遲到1分鐘30蚊。我為咗補助嘅銀包啊，差唔多成晚冇瞓過。係啊，我都係有呢個遲到嘅基因，唔知點解咁樣都係遲到。已經好期待錄低我啲同學喊。又好，都係好。雖然呢個足足唔做，但我都見到好多人已經翻工，真心 respect 佢哋。Hello。即係師傅啊嘛。係啊。小姐要攬攬安全帶。攬緊。我咪錄咗 last day 一日。我係第一個出現喺你嘅呢條片入邊嘅，係第一個嘛？第一個係我咯。而家係6:11。唔係你咁黑，你影咩先？落車。哇！終於我哋6:20仲冇遲到㗎。你行呢邊。好，拜拜。準時報到。Morning guys。準備啊，大家。今日係我哋返學嘅 last day。係。準備喺學校門口食。阿倫你講咩？哦。邊間學校唔俾食？入邊啲人琴日未走咧。Last day。喂，你有冇帶衫 ready？ 冇瞓喎。唔係，我最後瞓咗，然之後冇校鬧鐘咯。馬田到咗啦。見到人先得㗎呢度。佢行過嚟，我哋唔好望佢。見到人先計喎。而家6:26，仲有3分鐘。擇數啊！而家得擇數啊！賣貨先去啦。去過呢度坐啦。誒，你覺得個禮物可以而家送咩啊？咗住先啦。梁生，我話我準備咗個 surprise 俾你嘅。冇乜。生日快樂啊！生日快樂！你喎呢個。咁算啦，都買唔到啊！鄧健聯嘅交接儀式就攞唔到嘢多。而家6:30。係咁講，我 OK 啦。6:30啊！俾錢啦！人咧6:30俾錢。現時31啦。6:31我哋而家幾多錢？欣賞緊啦。 60擺度，擺個兜度。5分鐘啊！冇通知。哇！你哋你哋有咩鬼計？搞勁喎，10分鐘都要。依家開啊！10咯20個？唔係啊，一路好似有3個咯。 3隻。廿六。 10龍啦，你唔好定錯啊10個問題。9龍啦。8啦。九龍啊！八啦！九龍咩？食飯咩？ Last day， 但係約6:30嗰陣遲到。啱踩過嚟1分鐘10蚊啦。冇通知。我哋幾多錢封頂啊？冇封頂。遲到嗰台1分鐘6蚊。冇通知。咁啲人講啦，反正今日連 iPad 都唔好打。我錢嘅喎，你知我？冇通知。留俾 Lulu 啊。37分。不過我哋係全部都係啊。 1個鐘頭4分鐘。電 game 啦。阿雷跑晒陣咁。 23分。踩嗰啲佢哋嗌咗。先到咗2碟咋？食完啦，食緊啲咩啊？食緊咩啊？完啦，蝕咗牙啦。最後我哋買咗，我買翻學校食。大學 last day 食麥當勞咯。咁大學 last day 啊，大學 last day 再講。你哋班人咧遲到咧，又話咩要俾錢咧，都唔係真係俾，佢哋唔肯啊嘛。真係㗎，個個都遲到，成台都遲到。你咪有鏡啊？但係快好多嗰間嘢。飲完茶。啊，
而家咪嗰啲小學老師接翻學啊？你係咪一齊請假陣間？而家係咪一個電話跟住全部人聽晒？兩邊爭完之後話：哦，食住餐我哋食住兩先。我食魚翅，我唔制啊，食唔飽嘅，我唔制，我唔服啊。早晨，早晨。喂，入咗學校啦。Hello。耶！喂，捉頭髮，捉頭髮，捉頭髮。你唔好搞。咩號？5A14。搭呢？打佢。我可唔可以跳一下陣間？我唔想我個 last day 喺個 lift 度過。衣服博卡。俾卡人。係啊！賣咗佢啊！賣出去啊！我哋斬。絕皮。多謝 Miss。老師再見。唔係佢同你零啫嘛。邊個啊？部電話？林永軒。佢啊！邊個？哇！會傳染嘅，冇嘢啦。喂，落咗未？哦。夠啊！你講住先啦。唔夠咪上生蠔咯。準備嚟咗。快 baby。Hello。咩有㗎啦？都同你講嚟啊！最後嘅豬肉啊！唔係你話影唔到你啫？大單嘢。我睇落下邊個第一個喊先啊嘛。通常都係。唔得啦。人無法走過。喂，大家仲整翻晒自己呢啲特色形容啊！出事啦！攞人哋件校服啦。校服咩借㗎？可以啊。呢幾年咧，能夠喺中學咧嗰個嘅學習生涯嗰個 OK。數數手指4+4，敷衍了事去跳飛機。冰足橙有幾個營地？打波子最激氣，餐輸到醫生。哇！你咁拖地啊？你叫我早啲頭返屋企。梁美琪，你近一張凳俾你係記者定我隻眼就係證據。唔係有冇人反對？我反對出先啦。哇！OK。Hello。What can I say？6名。試試啦。收隊。哇！哦去。拜拜。佢都食嘅。拜拜。我嘅同桌。有咩感覺啊？有咩感覺啊 ？University 見呢個咧，終於完啦，嘥晒啲紙巾啦。Oscar，你話想食嗰個瓜？你一嚿嘅喎。哇！成個身體喺裏邊。不如你真係嗰個衣佢喎。Hello。咁睇嚟今日就係我哋 last day， 係咪係我哋中學生涯過一段落啊？講錯咗。有擺打 flog 啊！你記錄。打住先。我可以同你同 Eason 簡單。